究竟開間餐廳，到底係廚師係老闆啦，定係老闆係廚師咧 Why not both？做老闆成日都要 social，應該係 E 人。做廚師又要做嘢細心啲喎，咁應該要呃人多啲喎。歡迎嚟到越南仔餐廳，耶！歡迎今集越南仔嘅老闆 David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有請 David 老闆咧同我哋介紹下越南仔餐廳先。同埋老闆介紹埋自己係 I 人定係 E 人啊？你係老闆做廚師啊，定係廚師做老闆咧？其實我係廚師加老闆越南仔 David，咁我咧其實係 I 人加 E 人，一人一半咯。跟住咧我就喺愛爾蘭讀書翻嚟，讀書嘅時候啊，我同好多越南人一齊住啦，令到一個飲食文化咧融入咗喺我嘅生活裏面。跟住之後咧畢業咯，翻到嚟香港就開咗個越南仔餐廳啦。越南仔融入咗歐洲色彩啦、越南啦、香港 style 嘅菜式喺我嘅餐廳裏邊，呢度就會造就咗一個新派香港特色嘅越南菜喎。哦，好嘢！係喎，David 話聽講咧越南仔開咗16年咯喎，哇！啱啱仲攞咗全港 Open Mart 2024開飯熱店喎，好犀利啊！全港10大嘅越南菜啊！呢16年裏邊咧，餐廳嚟講咧就真係好難做嘅，高低起跌乜嘢都有，所以咧越南菜咧我哋係屹立不倒喺香港咧，真係用心出發。咁希望大家可以諗得到越南菜就係我哋越南仔。我有樣嘢想問下，你有啲咩寄語咧，係想俾我哋香港嘅餐廳老闆咧？香港餐廳係難做嘅，不過希望大家繼續努力，用心出發，咁就用做得更加好嘅美食俾大家。好嘢！食飯啦！好食啊！食咗暈耳啊！我自己開心啊！暈咗啦！邊個要雞翼？燒雞翼，OK。我中意食啊！呢個唔錯喎，呢個冰鎮番茄。好食啊呢個！嫲嫲，我哋呢隊食完啦，食完好食，嫲嫲，我哋都準備好啦。咁就開工啦！好啦，咁喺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報下積分榜先啦。咁 E 隊咧已經有2分啦，而 I 隊咧係有5分嘅。咁喺呢一集咧，你哋會唔會決定多分呢？你哋可以揀課1分咧嚟換出 On Your Mark Channel 嘅爭霸道具，你哋課唔課分啊？放課分好啊！嗱，上次我哋贏，梗係唔課啦。同埋我對我今次創意嘅菜式係有信心嘅，所以我覺得唔使放。好，唔課。唔放？你覺得我哋放唔放好啊？喺我腦海冇輸呢個字，你哋啱。放分。即刻開始我哋 I 人同 E 人嘅對決。好啦，到最後我哋決定咗做資深鳳凰多士嘅。多多啊，咁我哋到底有啲咩材料嘅咧？有雞啦、雞蛋啦、芝士、麵包、胡椒粉、生粉葉。我要超厚㗎，要搽到超厚。好 OK。哇！一睇就知好食啦。哇，好吸引啊！我覺得。師傅，我哋應該用幾多度嘅油去煮啊？我哋嘅綠炸率就係170度。有冇流心咧？芝士流心。哇，好想交俾你。哇，好好食啊！我哋決定做隊長嘅。檸香蝦米紙春卷。好啦，咁我哋要準備嘅材料咧係呢一個米紙啦，同埋蝦肉、蝦膠。有啊。哦，蝦膠喺呢度，喺邊度啊？喺呢度，睇唔到。卷，咁就完成啦！耶！都係因為安全問題，所以由我嚟處理炸爐啦。哇！
定好好食啫。叫聲哇，畫得好靚啊！我哋呢隊嘅菜式叫做資深鳳凰多士啦，就係我哋嘅隊員多多創作嘅。係啦，因為咧鳳凰就代表雞啦，咁我見餐廳有個資深蝦多士好出名，咁但係有啲人咧食蝦敏感啦，就諗到用雞去代替嘅。耶！呢個係我哋嘅創意菜式啦，咁佢個名咧就叫做寧香蝦卷。隊長好嘢！咁咧佢係用呢一個米紙包住新鮮嘅大蝦。然之後就點呢一個檸檬做嘅醬汁啦，咁酸酸甜甜咧就非常之開胃嘅。耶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有請嫲嫲教主同埋 David 老闆咧，幫我哋試下味先。跟住我哋一人一票揀出究竟係 E 隊贏定 I 隊贏，贏咗個菜式咧就可以擺喺餐廳嗰度繼續賣㗎。贏咗嗰隊有3分㗎。而可以用呢1分咧，就可以喺下一集咧繼續破分，去買我哋嘅道具，繼續爭霸。記得留意我哋嘅第1季。邊隊贏就會由我哋嘅節目特約贊助奧家康保健系列送出嘅豐富禮品。好啦，兩位而家請你哋幫手試下味啦。樣樣都試下。好，試下先。一人一個。我哋試下呢個先。好啊，試下呢個。呢個啦，切咗呢度。已經有結果啦。差唔多要評分嘞喎。不如由波姐食先啦，波姐評咗先啦。呢個好啲。咁老闆咧？我認同阿波姐嘅。有2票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！俾你哋講多次個名，資深鳳凰多士贏咗啊！多謝你哋有心嘅創作，為咗我哋啲皮膚敏感嘅人做咗一個多士，用雞啊嘛。好 sweet 啊呢件事。阿老細，阿 David 叫聲你 David 先，你決定咗買呢個資深鳳凰券啦。咁你打預餐牌幾多錢咧？69。我玩佢先，俾佢平啲。 69啊，似乎貴啲喎，平少少啊。打個折俾你嚟。啊，平你10蚊。59。哎呀，成日唔夠，大家利是咩？揾個夠噶嘛。49。48啦，不如8元發完先至夠噶嘛，係咪？跟住我哋。